旅遊樂園之馬來西亞探索之旅，主持有榴蓮、歐海星，嘉賓馬來西亞旅遊局代表 Elsa， 仲請到馬來西亞旅遊專員張雨晨。聽過咧6點鐘嘅詳盡新聞報道之後咧，繼續翻嚟我哋旅遊樂園嘅時間喎，星。係啊，咁今日咧就有我哋嘅兩位嘉賓啦，就有 Elsa 同埋雨晨嘅。Hello， 兩位。Hello， 我哋翻嚟啦。係啊，我哋繼續傾偈啊。因為頭先咧就係雨晨同我哋分享咗咧好多你好中意食嘅嘢啦，兒時嘅嘢啦，跟住而家亦都有啲新嘅吉隆坡嘅景點啦、打卡位啦，跟住咧好似仲有幾個咧可以慢慢繼續同我哋分享喎，係嘛？係啊，近排咧就係吉隆坡咧，即係今年嘅啫，其實係前幾個月嘅啫，先至開放嘅。佢即係呢一個建築物咧，其實已經過100年嘅歷史。以前即係你係如果攞嚟做背景影相嘅話咧，其實都唔得㗎，係唔可以嘅，因為佢哋管得非常之嚴格㗎，所以你係完全唔開放俾人哋睇，連影相都唔可以影佢。係咁，即係應該從來唔會有人打卡過啦，即係話。係啊，所以佢前幾個月先至啱啱，即係我哋去嘅時候，其實佢又開咗幾日嘅啫。而呢一個就係蘇丹亞都沙末大廈，呢一個大廈咁而家改建成一啲咩模樣咧？係咪真係佢有翻新過，定還是佢好好保留以前嘅狀態咧？其實佢其實佢應該係咁講，佢一直咧都有不停即係去翻新嘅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即係佢入去嘅時候咧，當然佢有啲 part 咧都係冇開放嘅，係啦。但係開放嘅地方嘅話咧，就已經有一啲係變咗，即係好似啲 cafe 啦，好舒服嘅 cafe 俾你可以坐喺度飲下嘢，感受下即係以前嘅建築物嗰啲感覺啦。咁佢入邊都有好多好靚嘅影相嘅位置，係啦，即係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好似去咗歐洲咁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做到好靚嘅，入邊又有噴水池啊，有嗰啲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特別啦。因為以前會對佢好好奇，因為只會喺我哋嘅錢上邊咧，即係我哋嘅即係鈔票入邊，係啦，鈔票入邊咧睇到呢棟樓，明啦，知道有呢個圖案嘅鈔票，係啦，或者係喺啲即係政府出嘅一啲宣傳片啊，或者係啲相啊會見到，但係即係會唔會真係有機會去影佢咧？即係冇機會去影啊嘛。但係呢次咧就佢開放咯，可以入到去添咯。係啊，所以一定要快入去睇啊！即係都好好奇，究竟有乜嘢咁神秘咧？係啦，即係唔俾人哋影相以前，跟住而家就去到先至就睇到啦，成個。咁會唔會行入去咧？你頭先就話，好有歐洲 feel 啊！會唔會因為平時咧，雨晨知道你咧就係工作嘅時間表咧，哇密密麻麻嘅，即係好似今日嚟我哋旅遊樂園之前嘅無限工作。咁但係你一入到即係呢啲咁舒服嘅環境咧，你就可以慢慢飲杯嘢，坐下唞下咁樣㗎。其實都唔會嘅，你都係好密嘅行程。係啊，我係中意嗰啲好密嘅行程，即係。你今次嘅拍攝工作亦都真係時間緊迫，所以亦都去咗好多地方嘅。除咗去呢一個嘅歷史建築之外咧，有2條街咧都好有特色，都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噶噃。就係一條係叫做 Jalan Yap Aloi 啦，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廚廠街啦。係好聽啊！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啊？Jalan Yap Aloi。Jalan Yap Aloi，中文就譯做葉亞來街啦。係。另一條就係廚廠街。呢2條街有啲咩特色咧？其實呢兩條街咧都係好耐以前嘅，即係已經有噶啦。即係廚廠街咧，其實我對佢嘅印象咧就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係有住過喺嗰邊附近嘅。跟住咧我記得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過年嘅時候嚟嘅，所以係特別熱鬧。但係嗰個時候我係冇記錯，應該都係幾歲嘅啫，係好細個。我係有呢個咁樣嘅印象，有去過呢一個地方咁樣嘅。但係佢嗰邊呢，主要就係當然有好多地方食嘢啦，同埋佢係好似女人街咁嘅。佢賣好多嘢㗎，有賣啲手袋啊，賣衫啊，賣啲馬來西亞嘅係啦飾物啊，或者紀念品啦，係啦，佢就成條街都係專門賣嘢嘅。但係咧呢個Jalan Yap Aloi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因為佢因為之前其實有即係好早期檳城咧曾經有個畫家落嚟咧，佢就係畫咗幾幅
即係即係畫咗幾幅畫喺個壁度壁畫啦，係啦，又即係坐住踩住單車嗰個女仔啦，跟住同埋攞花樽嗰個，記得啊，係啊，佢一畫咗幾幅，跟住就變成好 hit 嘅打卡點。跟住其實呢一個運動其實慢慢開始咧，好多地方都開始有啦。咁Jalan Yap Alor呢邊咧就係佢有一條新嘅。就係全部都係，但係佢呢個咧比較特別啲嘅，佢就係有少少用 graffiti 嘅方式，graffiti 嘅方式去畫，所以就唔係真係好寫生嗰啲方式啦，所以 graffiti 啲，同埋咧佢係將即係佢個背景咧，嗰棟樓咧嘅下半橛畫咗喺嗰嚿壁度，所以變成你可以影到嘅就係一半係真嘅，另外一半係 graffiti 嘅嗰棟樓咯。嗰棟樓就係Merdeka 118，就係我哋馬來西亞最高嘅大樓，係啦，即係會超越咗雙子塔成為最高嘅大樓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就好特別咯，即係變成你可以影得到好靚嘅相，同埋係現代感，好現代感嘅嘢啦。